大家好，歡迎收聽 Anitea， 我係 Anita。早兩條片我就介紹咗一個國產 LLM Kimi K2。咁上一次我都有講過㗎啦。Kimi K2 嘅特色係 Agentic Intelligence， 所以 Dev to Call 特別強，再加上佢平，再加上佢嘅 API 格式完全兼容 Claude， 咁佢俾自己嘅定位係咩？都好明顯啦，係嘛？所以今集我就會講下我點樣喺 Claude Code 入邊用 Kimi K2。去大咁樣減低開發嘅成本8至9成，仲會比較一下 Kimi K2 同埋 Claude 各自喺呢一個用途上面嘅優缺點。最後我亦都會講多少少我對 AI coding 嘅個人意見。係咁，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喺 Claude Code 度用 Kimi K2 操作非常簡單。首先，如果你未裝 Claude Code 就裝返先，呢度就唔詳細講啦。咁要用 Kimi就首先要申請 Kimi 嘅 API key 啦。首先去 platform.moonshot.ai 撳 console continue with Google， 入到去你應該會見到得0蚊嘅。咁要入錢啦，去 recharge 最少要入10蚊。入咗錢之後去 API keys 撳 create API key， 俾個名等你可以適應呢條 key 就得噶啦。下面 project 呢度呢，我自己就唔記得本身有冇 default 呢個 project 嘅。咁如果冇呢，就出返去 projects 嗰度求其 create 一個啦。咁 OK 之後呢，你會得到一條 key。之後就睇你用咩 OS 啦。如果係 Mac 或者 Linux 就行呢兩句 export。如果係 Windows 嘅話呢，就要行呢兩句啦。即係其實呢，就係要改呢兩個 environment variable 嘅啫。咁呢度要留意啦。如果你條 key 係喺 moonshot.ai 度 create 呢，呢度就要用 .ai。如果係喺 moonshot.cn 度 create 嘅呢，咁呢度就要改返做 .cn 啦。咁 in case 你唔知呢兩句改 environment variable 嘅 command 其實係 session based 嘅，咁即係如果你重開個 terminal 呢，就會 reset 噶啦，所以每次重開個 terminal 呢，都要再行過嘅。咁如果你想寫死呢兩個 environment variable 呢，可以自己 search 下。咁因為唔同 OS 嘅做法唔同啦，所以我就唔多講啦。之後呢，就可以行 Claude 去開個 Claude Code 啦。咁如果你之前有 log in 過 Claude 嘅 account 呢，就應該可以直接入到噶啦。咁但係如果你之前冇 log in 過啦，甚至乎你可能冇 Claude 嘅 account 啦，咁就要喺佢問你用咩 log in 嘅方法嘅時候呢，就撳 Ctrl+C quit 咗佢，咁然後再行個 Claude，咁就可以跳過 log in 嘅步驟啦。咁由於呢個係黑暗用法啦，所以你會見到呢，佢都係寫緊佢用 Claude 嘅。咁但係唔使驚啊，呢度講緊嗰個錢呢，係如果你用 Claude 會燒嘅金額嚟嘅啫。咁所以如果你想知道實際喺 Kimi 度用咗幾多呢，咁就要自己返去 moonshot.ai 個 console 嗰度睇啦。咁普通 Kimi K2 嘅 version 呢，個速度係比較慢嘅。咁佢而家就多咗個 turbo 啦。咁但係呢個名就有少少 misleading 嘅。人哋嘅 turbo version 呢，通常就係快啲啦、渣啲同埋平啲咁樣噶嘛。但係佢呢個呢，就係快啲同埋貴啲嘅。turbo 本身個原價呢，係慢版嘅4倍。咁依家做緊個限時特價啦，9月1號之前呢都係半價嚟嘅，即係慢版嘅2倍啦。其實應該係叫做1倍定係2倍呢？總之係乘2啦。咁個用法呢，就係再加多2個 variable， 然後先再開個 Claude。咁價錢係乘4啦。咁就速度嘅 benchmark 呢都係乘4嘅 ，performance 就差唔多。咁我哋首先嚟比較下用 Kimi K2 同 Claude 有咩分別先。首先係我覺得最大嘅誘因，價錢。佢哋嘅價錢係咁嘅，即係當我用300K 嘅 token，Kimi K2 嘅價錢大概係8毫子 ，Claude 4 Sonnet 大概係5個4，即係慳咗85.3%，而 Claude 4 Opus 大約係27蚊，即係慳咗97.1%。如果我用 Kimi K2 Turbo， 依家特價呢大約係個6，咁遲啲原價啦就係大約3個2。都仲係平過 Claude Code 唔少嘅。咁至於邊一個 model 勁啲，我諗唔使實測都會知係 Claude 勁啲噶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呢個係我個人意見嚟嘅啫。嗰個分別未大到可以用咁大嘅成本去換翻嚟。原因係佢哋嘅分別係只會喺一啲計到好複雜嘅數嘅時候先至會見到。所以除非你係做緊一啲好特別嘅 project， 如果唔係，我哋大部分嘅 use case 其實都係寫下啲 CRUD 嘅 API 咁。如果有啲複雜啲嘅數要計，個複雜程度最多都只係 prompt 到佢，叫佢做多次 debug， 又或者 gen 多幾次，咁其實都已經 OK。所以我自己會覺得個 tool 好唔好用比較緊要啲。而在我嚟講，
平嘅意義唔係最後埋單幾多錢咁簡單，而係我可以喺做嘅過程入邊，喺冇壓力嘅情況下 jam 多幾次。大家都知道呢個世界係冇完美嘅 prompt， 唔同嘅 case、唔同嘅 data， 甚至係唔同嘅 seed 都可以影響你個結果。所以平對我嚟講個意義在於我可以唔使每一次 prompt 佢都要過度執靚嘅 prompt， 來回多幾轉都唔怕。當然，如果 Claude 嗰個價錢對你嚟講係濕濕碎嘅話，當我冇講過啦。但係無論係 Kimi 定係 Claude， 由於用嘅都係 API， 所有資料都係會上晒網噶。一樣會有安全性嘅考量，咁就睇你公司嘅 policy 同你用嚟做咩啦。如果 policy 好嚴謹，就應該兩邊都唔用得嘅。或者如果你公司好 L 有錢，都可以自己 host 嘅。講緊真係好 L 有錢啊，因為就算係 Q4 嘅 Instruct Model 都要成8張 H100 先推得喐噶。咁如果冇公司 policy 嘅限制，咁 Anthropic 嘅 data policy 又好似會比 Moonshot AI 好少少啦。但係實質上有幾安全，就真係要等到爆鑊嘅時候先知啦。所以呢種用 API 嘅 AI coding 要注意私隱，唔好將啲敏感嘅資料放落個 repo 度，或者俾佢 access 啊。成日都講 AI coding 安全性，搞到我好似好反對 AI coding 咁添。澄清下先，我絕對冇反對 AI coding 噶，我甚至有講過 AI coding 嘅 talk 添。雖然我成日都話要注意 AI coding 嘅安全效能，令到有啲人誤解咗，以為我講緊嘅係 AI coding 就唔安全。講翻清楚先，我從來都唔覺得係 AI coding 嘅問題，而係人嘅問題。而我同我嘅 teammate 都已經係好重度咁樣用 AI coding 噶啦，因為真係可以大大咁提升效率。但係我哋係會有計劃咁用，先自己做咗個 planning， 再叫佢 break down、implement 同 test， 而每一個步驟我哋都會 review， 就當 AI 係我哋嘅一個 junior developer 咁樣去用佢。咁你做上司都要 review 下屬嘅嘢 ，make sure 佢冇做錯啦。咁 AI 都係一樣嘅啫。所以重點係點樣正確咁樣運用 AI。咁由於 AI coding 嘅出現，令大量本身曲底唔 strong， 甚至係冇曲底嘅人都能夠輕鬆咁做到一個 work 到嘅 app。但係由於冇乜經驗，所以唔會知道一個 app work 到同出到街係有分別嘅。就好似我上條片講 T-App 嘅創辦人咁樣。咁首先呢，我承認我上一條片真係跟風跟太貼，我忽略咗到底嗰個 app 係個創辦人自己寫噶，定係人哋寫啊？有用 AI 定係冇用 AI 去寫？多謝幾位觀眾嘅提醒，我再 research 過嘅時候呢，的而且確係冇證據顯示佢嗰個 app 係 wipe code wipe 出嚟嘅，唔好意思。但係無論係咪佢自己寫，有冇用 AI 寫都好，問題都係一樣，係做嘅人冇足夠嘅知識同埋經驗，以為 work 到就等於出到街。個問題喺人而唔喺 AI 度。就算未有 AI coding，都會有一啲經驗不足嘅 developer 寫到一啲 work 到嘅 app 出嚟之後，就直接推出街。而呢一個行為對我哋嚟講，就同推一個 POC 出 production 係冇分別嘅。所以我先想提醒大家，一個 app 要出到街係有好多嘢要做，唔係見到 work 就 OK 噶。亦都冇需要完全咁樣反對 AI coding， 因為正確咁樣使用 AI coding 的而且確係可以帶嚟好大嘅幫助。所以講到最後，個關鍵都係用嘅人有冇足夠嘅知識同埋經驗。好啦，今日就係咁多，大家唔好嫌我長氣喎，因為我真係覺得呢件事太重要啦，所以先講咁多次。如果你同意嘅，麻煩幫手將條片 share 俾你身邊嘅人，仲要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